開心啊，因為咧我哋邀請到咧幼聯嘅創辦人阿 Sansan。Hello，Sansan。好舊啦，係咩年份嘅呢個？咩嚟㗎？呢個係7幾年嗰陣時，睇下先。呢個係咪7、8年嘅事啦？係啊，7、8年啊！嗰陣呢個 Sansan 喎。嗰陣時咧，我哋啲細路哥讀書就好慘嘅，冇咩遊戲嗰個氣氛嘅，即係念口簧啊、讀死書啊，咁我就覺得咧呢種教育咧係真係需要多啲嘅師資培訓，因為嗰時係冇噶嘛，冇師資培訓㗎，即係。咁所以你就提出咗呢樣嘢。係啦。哦，嗰陣時已經係提出緊遊戲教育喎。你哋都未出世，係啊，未出世，係啊。知道咧，我哋小朋友咧，其實唔單單咧係咁樣坐定定去學習啦，其實真係應該咧喺遊戲中學習喎。好啦，咁我又揾到啲嘢喎。哇！我今日嚟到 Sansan 呢度咧，係尋寶。前為止我哋做啲遊戲教學啊，做啲 drama 啊等等咧，其實咧喺當年咧，阿 Sansan 已經係帶動緊呢一個嘅教育。我哋係第一個機構咧，係提倡呢個教育嘅，即係戲劇教育 ，edu drama 我哋叫做。係啦，咁就即係要用戲劇嚟到去表達呢個教育。所以都係好特別喎。係啦。啲咧嗱，當年你有辦過學校啦，咁你亦都參與好多咧社會嘅一啲工作啦。冇錯。即係甚至乎，好似你仲選舉嘅喎。當時係有市政局，市政局係選舉嘅。立法局就係委任嘅嚇。當年好少女性話會去做呢啲角色嘅喎。冇錯啊，係啊，我哋嗰啲一齊選舉嗰啲人。點解你咁勇敢嘅？我嘅 uncle 係張有興先生，佢嗰陣時就係市政局嘅主席。咁佢就叫我出嚟，你試下啦。咁我嗰時真係乜嘢都唔識啦嚇，咁就跟住佢，其實係好玩嘅，係好玩嘅，因為我哋去拉票啦，去同人哋食飯啦，咁對我嚟講咧，冚唪唥都係好新嘅嘢咯。因為咧，我知道咧有咁嘅契機咧，你就慢慢就成立咗幼聯啦。係，其實你點解會建立幼聯咧？就係因為嗰陣時小朋友讀書好陰功，念口簧啊嘛，讀死書啊，同埋升學咧都係有得30間係叫做名校啊，小學啊，即係好大家去爭或者要打崩頭咁要入去呢啲學校咧。咁我記得你話好似仲係咪要考試啊？係啊，心算啦，要好深嘅算術啦，係啊，要有好多常識啦。咁啲家長咪出去買啲教科書啦，但係嗰啲係亂嚟嘅。爭取好多樣嘢，同埋都去發聲。師資培訓啦，同埋嗰個空間嘅價格啦，人手嘅比例啦，家長嘅資助啦，冚唪唥呢啲嘢嗰陣時係冇啊嘛。佢唔係重視幼兒教育。幼聯咧有一個 project 叫做Hi World， 即係世界你好，我哋要面對世界啦，而家嚟探訪世界啦，即係唔同嘅地方。我哋嗰陣時有個初心咧，就想話每一年咧都俾香港啲小朋友出下門嘅、出國嘅，去睇下世界。我哋就好希望咧，佢哋可以出下去。呢度就係我哋去過斯里蘭卡。咁佢哋都係自己付費嘅喎，嗰陣時都冇話基金資助咁樣。咁佢哋呢啲學生咧就係我哋招募翻嚟啦。佢哋去到斯里蘭卡就幫嗰啲村裏邊嘅人咧去執草啦、種樹啦、遊場啦，即係幫佢哋義工服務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又去咗巴厘島。巴厘島咧就去睇嗰啲小朋友有智障嗰啲係啦，探訪嗰啲，即係文化交流。Hi World 呢個目標就係要認識其他嘅國籍嘅人。見到哇，原來咧去睇啊，佢哋咧都有好多嘢去做翻啲 remark 要記錄翻啲感受啊。第一日我哋做咗啲乜嘢，第二日做啲咩？咁而家睇翻轉頭咧，原來咧就去咗7日去呢個斯里蘭卡，佢 day 1 day 2咁樣記錄住。嗰啲學生就自己寫咗呢啲記錄，咁所以咧佢都係一個回憶啦。即係我哋做咗啲嘢咧，就係要記錄翻，就唔好話咧做咗就算啦，我哋都唔記得咗件事啦。但係你有本嘢咧，係我哋記錄翻嗰日做咗啲乜嘢，咁就睇翻轉頭好有意思咯。咁啊真係喎，即係我哋去咗啲地方嗬，係啊，有啲咩大計啊？咁我大計咧，我首先我就要揾到一個叫做召集人，咁就揾到阿何小姐。咁我係希望咧，何小姐你可以幫我哋組織啲團去唔同嘅地方睇嘢，因為你都好慣組團去地方噶嘛，咁你亦都有好多地方可以去噶嘛，咁所以如果係一個召集人，你能夠去有一啲人啊，又支持你呢件事啦，咁你帶住我哋啲老
師啊、家長啊、小朋友周圍去咯。就相信咧，其實而家嘅社會，我哋好多嘅家長啊或者老師係咁咯，其實都係好需要咧係出外咧去吸收多啲嘅。咁啊嚟緊我哋咧其實都會有啲計劃嘅，即係可能每一年入邊咧，我哋都會有啲喺中國啊或者去外國嘅探訪。咁亦都會去到遠啲嘅地方都可以睇到。咁同埋咧喺呢啲地方咧，就我哋每一次都會圍繞一啲 topic 啦，同埋我哋都會邀請咧一啲相關嘅一啲嘅專業嘅團體咧，其實會嚟到香港嘅，將啲好嘅嘢帶俾我哋。我哋都會將我哋好嘅嘢咧去分享俾人哋。周遊列國咧，或者去睇地方咧，我哋唔係淨係講小朋友嘅，我哋講親子團，或者咧佢哋係中意玩時裝嘅，我哋去到法國睇下人哋嗰啲時裝店啦，或者我哋係中意煮嘢食咁，我哋去意大利學下人哋炒餸啦，整 spaghetti 啦，咁呢啲啦，即係話咧，你會有一啲特別嘅組織，佢哋係想學特別嘅嘢，佢唔係一定係小朋友，唔係一定係家長嘅，即係一啲專業團體，佢哋都可以周圍去。其實我哋係會認識人哋嘅文化，咁你自己有個同理心，你明白人哋做嘅嘢咧同你係真係唔一樣，但係我哋好包容，我哋係接受。雖然我哋自己嘅生活習慣唔係咁，但係人哋係咁咧，我哋尊重人哋咯。我哋都可以研發有好多新嘅興趣，或者係 crossover 好多唔同嘅嘢。咁我哋都係去期待啦。我哋就講定㗎咯喎，合作愉快㗎咯喎。俾個時間表出嚟，咁就一定要落實咯喎。咁都約定你哋咯喎，因為咧，我哋每一團咧，我哋都需要大家一齊去同行，我哋都需要咧大家一齊去參與，咁亦都讓大家咧去繼續去期待。多謝晒你哋嘅收睇啦，期待我哋下一次再見面啦，拜拜。